喂，hello，係我啊，係啊，係你啊，姓何噶，哦，你係何小姐係嘛？係啊，我諗佢駁錯線啩。哦，OK，係啊，係啊，哦就係你，係啊，恭喜你先，你搬咗過嚟呢邊，好似開心啲咯。哦，係啊，我睇以前你聽開你噶。多謝你先啊。係啊，咁我講分享翻我先生嗰個經歷啫嘛。好啊。咁我先生做消防嘅，咁佢咧以前咧即係做喺 training school 嗰時training 嗰時咧，咁佢就試過咧就有一晚咧，咁佢哋就要當更啦，咁佢一 team 咧就2個人嘅，咁佢同佢師兄一齊啦，咁佢咧就一個咧就要留喺更艇嗰度睇住，咁另一個咧就要出去巡更咁樣啦。咁咧，咁嗰晚咧，我先生就留喺更艇嗰度，咁啊睇下書打發時間啦。咁跟住咧，佢咧就佢個師兄就出咗去行，即係巡邏咁樣啦。咁咧跟住佢突然間咧睇下書嘅時候咧，就發現有個人咧，大概距離係佢同我講話大概20尺左右啦，即係都唔係話太遠嘅。咁啊企喺度望住佢，咁佢就以為係師兄翻嚟啦。咁跟住後尾咧，咁佢又冇為意，咁啊繼續睇書。跟住後尾再睇，咦？點解佢仲企喺度嘅咧？咁咧就發覺，咦？唔係好妥啦。因為當時咧，佢哋就係冬天嚟嘅，咁佢見到嗰個人咧就着住夏天嘅制服。咁兼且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佢係即係有少少半透明咁樣，咁啊下半身咧係睇極都睇唔清楚嘅。咁啊定眼望住佢咁樣咯，咁佢就見到佢就開始知道係咩事咁啊，唔敢再望咯。咁跟住後尾急低頭睇翻本書啦，咁浸晒咁樣啦。咁後尾佢話再抬頭望一望咧，好似嗰個嘢咧就再近啲望住佢咁樣咯。咁係啦，咁跟住後尾佢震晒啫，跟住後尾就之後佢個師兄翻嚟咧，咁就冇咗啦，嗰個人就。咁最後有冇認得原來真係自己以前啲師兄咁樣？有冇同人傾翻咁樣？唔知道，唔知，佢冇講過俾我聽。係咯，咁佢就呢個其中一個佢喺訓練學校嗰個經歷啦。即係邊度啊？即係邊度？喺八鄉。八鄉我 OK。係啊，嗰個其實好出名嘅，佢哋佢話嗰度其實都好慢。係啊，我都聽過有舊同學，佢而家都係消防員嚟嘅。係啊，佢都喺八鄉撞過嘅都係。係啊。係啊。哦，係咩？係啊，係咯。咁佢另外一個就係佢做緊嘢噶啦。咁佢話我記得佢有一年咧，佢平安夜晚咧，咁佢就當間啦，咁就要去荔枝莊，嗰個好猛鬼喎，係咪荔枝莊？係啦，咁佢荔枝莊嗰度咧就好似係唔知佢要上去山救山火嗰啲咁嘅嘢啦。咁佢哋咧就做完嘢之後咧，就一天人咁啊落翻山咁樣啦。咁佢就行前面。咁佢啲師兄就喺後，即係喺佢後面咁樣行啦，咁啊一路行一路傾偈咁樣落去啦。咁佢話佢即係搭隊嘅時候咧，咁佢擰翻轉面望翻最後個師兄咧，就多咗一個人咯。咁但係佢話睇唔清楚嘅，但係佢就肯定睇到側邊身咁樣多咗一個人咯。咁之後佢就知道又係嗰啲嘢咧，咁佢就冇即係唔敢再望啦。咁啊一路上船走咁樣。咁之後好似問翻啲師兄咧，另外其中一個師兄都見到咯。咁佢哋即係佢哋即係成班人裏面係得佢同另外一個師兄見到咯。咁係普通人嚟嘅啫，係咪？佢話睇唔清楚，但係無端端多咗一個人咯。跟住佢哋咁樣嗰啲，係啦，就佢話跟得好貼嘅，佢話即係跟住即係黐住前面嗰個人咁樣行嘅，所以佢就睇唔到個樣，但係就睇到即係半身咁樣咯。不過荔枝莊其實都冇咩人住噶啦，已經係啊，但係我就都以前細個聽聞好似都幾多呢啲幾慢噶嘛，啲人好中意去 camp 啊。係啊，冇錯啦。我記得我曾經去過啦，係得翻一個人住嘅啫，嗰度。嚇係啊！係啊。同埋有個士多，嗰度個士多就應該係 weekend 先開嘅啫，係咪？平時就唔開嘅。有冇去過啊？我冇去過，佢話翻俾我聽嘅嚇咁樣咯嚇。之後佢哋就翻消防局拜後架、拜嘢嗰啲嘢咯，好似係啦。你講得好啱，拜後架，知唔知點解要拜後架？冇知。我聽過佢哋話呢啲係習俗嚟嘅嚇，同埋我知有消防員，即係佢哋有一啲車係唔應該係。唔喐嘅，應該即係只係板道嘅啫。好似係叫鎮山之寶咁樣嘅，好似係。係咩？係啊，有啲咁嘅情況，即係應該係舊型嘅，但係佢哋就唔會派出去噶啦，基本上。係咩？係啊，好似係咁，我聽過啲消防員即係講過一啲。我問下佢先。係啊，後架我聽。係啦，咁另外仲有，其實我屋企咧，我哋以前住消防宿舍嗰時，嗰間屋企都有咯。喺邊度？係啊，喺沙田，而家拆咗噶啦。哦，點樣情況？
係啊，咁以前嗰度咁你夠唔夠時間講啊？夠啊，你講。係啊，咁佢以前嗰間屋就好舊噶啦，嗰個而家都拆咗噶啦。咁咧我哋就以前好細間嘅，咁成間屋咧都啲光咧都透唔到入去廳嗰個位置嘅。咁啊以前咧就我哋兩公婆住咧嗰時就即係久唔久都會覺得好似有啲解釋唔到嘅嘢嘅，即係譬如無端端啲嘢會響啊，最特別就係個 speaker 咧，譬如我半夜咁樣啦，開著電腦開著 speaker 咧，會無端端好似有啲頻，即係有啲頻率咧，好似譬如手機咁響嘅，之前佢咪會吱喳喳聲嘅，即係 VV 咁啊。係啦，咁但係咧好多時我夜晚咧，譬如我半夜我溫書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無端端咧會慢慢由細聲，跟住咧變到大聲。跟住咧又細聲翻，咁但係我肯定咧就冇手機冇剩嘅，因為嗰時半夜個個瞓晒覺噶啦。係啊，咁係嗰時係經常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咁呢個情況咧，我即係譬如去到第二個地方或者搬到我而家新屋嗰度咧都冇噶，係以前我間屋先有先。咁跟住後尾我哋之後咧。即係久唔久我哋去，譬如去澳門咧，試過2次去澳門咧，就去揾嗰啲澳門嗰啲仙姑咧，即係跟朋友去揾咁啊，順便問下家宅咁樣啦。咁個兩個仙姑分別咧都有話我哋屋企咧係有污糟嘢嘅。咁啊兩個都話，你哋俾啲錢我幫你請走佢哋啦咁樣。咁我哋嗰時都即係一路都半信半疑嘅啫。咁因為即係都 so far 都冇啲好實質嘅證據啊嘛。咁我哋屋企咧都俾咗錢去燒啦。咁但係之後咧。咁都冇嘢，久唔久啲燈咧就常會燒啊咁樣啦。咁跟住咧後尾到我個仔仔出咗世之後啦，咁咧就開始我個仔仔有時見佢會定眼望住一個地方。咁但係又唔係話好嚴重，唔會話無端端笑無端端喊咁樣，咁我就算啦。咁但係點知道我仔1歲左右開始咧，咁我就發生喺我哋身上啦。咁嗰時我就試過，即係我覺得自己係時運低咯，因為試過揸車就見喺條 highway 嗰度見過有個靈體喺個 highway 無端端喺個點講咧2個雪糕筒中間企咗喺度。邊條 highway 啊？其實就係小路出 highway 喺馬鞍山嗰度，離開馬鞍山咧有條小路咁樣出翻去向翻沙田方向嗰條 highway 咧。咁嗰度咧就我記得佢有個好似啲工程咁樣，即係有啲工程車咁樣嘅側邊，咁就有幾個雪糕筒擺咗喺度。咁嗰時已經係夜晚11點幾12點到咯。咁跟住就我揸車嘅時候就立過咧，就2個雪糕筒中間就企咗一個男人喺度。咁但個樣我唔係好記得，總之係無表情企咗喺度咯。咁我仲即係我經過嘅時候，哎呀，哇，爭啲撞到佢啲。咁點知到後嘅一望就冇啦，就冇人嘅。咁跟住後尾我先諗，咦，冇理由嘅喎，而家咁夜咯，我應該都冇人做嘢啦。咁一路到後嘅望翻咧，其實都應該已經收晒工噶啦。咁樣，咁嗰時開始我就覺得自己應該嗰排咧就好黑仔嘅，咁就同埋覺得自己時運低咁樣啦，同埋屋企真係好多解釋唔到嘅嘢嘅，啲手提電話咧係成日會無端端唔見咗，唔係唔見咗，係會自己着嘅。即係未開大掣，未撳。唔係，譬如你擺個手提電話係即係唔喐咧，咁你理論上嗰個 screen 嗰個 screen light 唔會着噶嘛。你係有人撳掣啊或者掂佢先會着噶嘛。咁嗰時咧個手提電話咧係無論邊一部都好啦，擺喺嗰間屋咧就會夜晚無端端會自己着嘅。試過好多次噶啦，咁我嗰時初頭我哋以為我哋啲電話有問題啦，咁啊換極都係咁，甚至乎試過，我記得有一次咧，直頭係聽到佢撳掣撳咗唔知2下定3下，即係俾你聽埋你撳掣添啊！係啊，係啊，咁跟住因為我哋咧嗰間宿舍咧好細嘅啫，咁我哋床就喺一邊咁就隔咗用啲窗簾布咁樣就遮住咁啊，出面係廳嚟噶啦，咁我就即刻一聽到聲，我咩聲啊咁，跟住即刻夾個頭出去睇啦，咁我電話就係個 screen 咧就着咗噶啦。咁你先生知唔知噶？佢有冇聽到呢啲？佢都喺度，佢都喺度嘅，佢都喺度。咁啊，但係嗰時佢又唔敢提，佢驚我驚。咁但係其實我之前已經試過好多次噶啦，咁啊跟住後尾都算啦，我哋都即係都幾阿 Q 精神嘅，我哋都諗住，可能啲電話鎖咗啫，唔好理佢啦。係啊，係啦，咁啊所以就試過好多個電話都係咁樣嘅，咁跟住後尾就直到有一晚咧，其實見到佢先嘅我。係啊，點樣啊？係啦，咁因為我間屋係好暗嘅，我聽咧基本上啲光咧係入唔到嚟嘅。
咁咧有一日咧係大概5、6點晏晝5、6點到，咁我就自己一個人離開屋企啦。咁我閂門嗰一下咧，就立眼咧，我諗係半秒鐘時間到咧，就見到一個黑影，半透明嘅黑影，企就喺個廳嘅中間，唔喐嘅。咁跟住後尾，即係其實我都唔係好點講，我都幾大膽嘅。咁我跟住我嗰一下我閂門，跟住咦點解好似有個人咁樣咧？咁我就諗會唔會係我啱譬如可能有啲茶樓影像譬如可能我出門口之前我睇電視啊嗰啲咁嘅嘢，會有個咁嘅 shape 嘅人咁樣啦。咁我開翻道門去睇翻，我究竟間屋有冇啲咁嘅樣嘅嘢，都係冇嘅。咁但係嗰時我已經係震晒。佢係咪好大隻？即係可能都係消防員咁樣嘅，會唔會啊？唔係，細粒咁樣嘅，即係一個比較身形細啲嘅人影咁樣咯。我覺得佢唔係話直頭一個人嘅高度嚟嘅。係。點講？我覺得係比較矮嘅，對我嚟講。咁總之係一個男人嘅身嘅剪影咁樣咯，黑色嘅咯。咁你依間屋唔係第一手住噶啦，咪應該？唔係，之前仲有好多手。係啦，我哋咁問啦。係啦，咁跟住後尾就咁我都走啦，咁唔好理啦，走啦咁，因為嗰日我都唔翻去瞓噶啦，翻去我外家咁樣噶啦。咁跟住之後都第二日翻去又當冇件事咁樣，好搞笑嘅。咁跟住後尾就最犀利有一晚咯，直頭係聽到佢喺我隔離活動咯，我見唔到啊。咁咧有一晚咧，咁我嗰時我哋冇火噶嘛，咁帶我仔翻嚟瞓啦，咁就我仔咧就同我老公就瞓喺張床。係。咁我嗰晚就我搞到好夜，咁唔算啦，唔好嘈晒你哋，我就自己攬埋啲被鋪咁啊喺廳個中間度瞓啦。咁我攬埋個鬧鐘嘅，我記得嗰啲電子鬧鐘嚟嘅。係。咁咧就擺喺我枕頭隔離。咁咧嗰時咧，因為個廳咧就黑到咧，熄晒燈咧就黑到好緊要，乜都睇唔到㗎啦已經。咁咧就瞓下就越嚟越寒，覺得好寒嘅瞓到。係。咁咧就聽到有啲聲，佢咁樣，有啲聲。腳步聲咁啊？唔係腳步聲嚟嘅，係一啲咁嘅聲嚟嘅。哦。咁嗰時我唔知係咩聲嚟嘅，我就以為係門外面嘅聲啦。唔好理啦咁啊。跟住後尾都瞓唔到啦，太寒啦。個人真係越瞓越寒，好驚咁樣。跟住後尾唔好理啦，就執埋晒啲嘢，就搬翻去床，就逼埋上床一齊瞓啦。到第二朝早咧，就先至發現。咁咧個鬧鐘咧，啲掣咧係撳到亂晒龍嘅。哦。譬如我原本佢有個 part 掣係教 alarm 同埋clock set 嗰度，啲掣亂晒龍。咁時間亂晒龍。連我教嗰個響鬧個時間都亂晒，總之亂晒龍咧成個鐘。咁我就 set 翻啦，咁我撳翻撳掣嘅時候，先發現原來琴晚嘅聲就係撳鬧鐘嘅聲嚟嘅。哇！係啊，好寒下喎咁樣。我嗰朝我先知啊，哇！真係咁，跟住後尾咧，咁我都唔出聲啦。係。咁就算啦，因為始終我冇見到啊嘛，淨係嗰次見到個影，我後尾我都冇同我老公講嘅。哇！你忍受能力好高啦，已經我覺得其實。係啊。係嘛？咁到後尾咧，我老公咧就唔知跟我奶奶去問米嗰啲咁嘅嘢，就咁巧嘅。咁我老公就順便問佢家宅啦，又係啦。咁跟住後尾嗰個人咧。嗰個喺大陸嘅喺深圳嘅嗰個又係嗰啲阿仙姑嗰啲咁樣，咁佢話你屋企咧有個你師兄喺度喎，咁講。真係啊？係啊，咁佢就同埋佢個仙姑，佢當時就話其實我屋企仲有一個，佢個仔都喺嗰度噶，咁但係我就 feel 唔到有細路仔咯，唔知可能佢平時整蠱我嗰係佢仔啦，我唔知啦。咁就總之佢話嗰個師兄係我哋以前，即係我哋搬入去之前，佢已經喺度噶啦。但係知唔知佢點死啊？係咪喺屋企死啊？唔知。應該就唔係。係。應該唔係。咁可能喺嗰度住過，跟住唔知好似話老婆已經唔知嫁咗人定乜嘢咁樣噶啦。咁就留咗喺嗰間屋嗰度咯。咁但係佢就對我哋冇惡意嘅咁樣咯。咁後尾就請咗佢走咯。咁請咗佢走之後，我哋冇幾耐都搬咯。即係佢都肯走，叫做肯走。佢肯走吓。哦。咁樣咯。所以頭先就係問你究竟係咪第一手咧？我都估到應該有啲機會係咧，都係啲消防員嚟㗎。係啊，都係咁樣。係咯，咁樣咯。不過已經係拆咗啦，呢度已經係。拆咗啦，係啊。係啦，即係搬咗之後就已經係完全冇嗰啲嘢啦。咁但係我就自從嗰時之後，我就大膽咗好多。
我會噶。係啊。因為你已經習慣咗有啲咁樣嘅騷擾啦嘛，係咪？係啊，好多古靈精怪嘢嘅嗰時，但係你係見唔到佢，但係你就係覺得佢喺度整蠱你咯。其實可能佢又未必想整蠱你，佢又覺得好奇或者係咁樣。可能係啊，最中意搞你啲手提電話啦。係啦。同埋搞燈咯，啲燈總之成日都燒噶。你嗰頭換完嗰頭又燒噶啦。係。係啊，咁係咯。喂，好啊，多謝你嘅電話。好啊。喂，李先生而家咪仲係做緊消防員噶？仲係。喂，佢有冇經歷啊？你估？最近冇乜啦，但係之前佢上馬鞍山試過，佢個師兄話翻俾佢聽咯，唔係佢嗰隊做咯。喺馬鞍山有一條村咯，有一次唔知混 lift 咧，又係嗰啲混 lift 事件咯，即係又係即係話個 secure 同即係混 lift 咁啊 secure 揾佢哋啦，咁個 secure 即係佢話係有同 lift 裏面嘅人講過嘢嘅。咁但係打開個 lift 之後咧就冇人咯。哇！呢個好多我聽過。係啊，佢話呢個肯定嘅，佢話喺馬鞍山唔知邊條村，佢講過俾我聽，就有單咁嘅嘢咯。我聽過唔係馬鞍山，應該係唔知去觀塘啲工業大廈定乜嘢咁樣，又係咁樣嘅喎。係啊，都試過，我都聽過，好似係嘛都有，係啊。係對話過啊，直情係。係啊，個 secure 講咯。係。咁我話其實會唔會係個 secure 同去接佢哋消防上嚟嗰段時間，其實嗰人已經走咗啊咁。佢話應該嗰段時間好少，佢話未必，即係冇乜咁嘅可能。OK。咁樣好啊，嗱，萬一如果你問到李先生有佢其他經歷啦，星期五如果大家係選擇咗呢一個紀律部隊嘅鬼故啦，就打嚟再傾啦。好啊。好嘛，喂，多謝你何小姐。唔該晒，好，拜拜。